Hello，今次講水果篇。上次睇咗檸檬，跟住仲有提子喎。你覺得產後嘅媽媽、產婦咧，應唔應該食紅提子或者青提子呢？大家都覺得以形補形，紅提子一定好嘢，一定補營養。但係其實咧，補血色素其實咧，佢除咗甜之外，有維生素 C 之外咧，就有啲糖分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上次都講過檸檬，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，檸檬水反而係會好啲啦。如果你想食紅色嘅植物嘅嘢咧，又想補血咧，我介紹你啊，紅菜頭。紅菜頭咧都相當唔錯嘅。大家會覺得點識啊？紅菜頭好簡單㗎咋，紅菜頭、番茄，跟住咧我中意落番薯，任何肉片或者魚湯都得嘅。係啦，紅菜頭好似係鬼佬嘢嚟嘅，沙律先食。其實咧，紅菜頭煲熟咗佢之後咧，切丁切到好碎咧，然後我嚟咧撈埋啲豬肉，我哋包餃子，都係一個好好食嘅嘢嚟㗎。